Hello，大家好，我係茶哥哥。點解今日又夜媽媽開個直播咧？咁你好似黑掹掹喎，等一陣間先啊。咁樣好啲啊？點解會開個直播咧？咁樣啊？有個網友仔就 WhatsApp 我問我，喂，茶哥哥我見到咧出邊有啲平台咧賣啲陳皮好抵買啊，30幾年，1000幾蚊4兩，哇真係好抵喎，係嘛？正常嚟講都要差唔多過萬蚊一，最平都要過萬蚊一斤噶啦。如果你30年陳皮最平都要過萬蚊一斤噶啦。跟住後尾咧，佢就攞幅圖俾我睇，一睇我就話：唉，我話你咁得意嘅你買普洱佢買啲普洱俾我試，又唔係普洱佢好彩你今次冇買咗啲陳皮我俾大家睇下，佢寫幅相過嚟，類似咁樣嘅，睇唔睇到咧？好清楚係咪？點解啲陳皮咁黑掹掹嘅咧？佢唔止係個表皮黑佢嗰個囊位嗰度咧又黑，同埋咧好大塊好厚呢啲就冇可能係30幾年一般嚟講咧，我哋呢啲咧就叫公藝皮，其實最毒就係呢一隻點解話最毒咧？一般咧陳皮做假通常嚟講做假年份咧，就通常都係浸水嘅啫浸水就會發黑噶啦就會變舊噶啦甚至乎有啲就會加啲可樂，令到塊皮咧嗰個甜味咧感覺上會高啲有啲人加糖水啦咁如果譬如浸好似話濕水皮嗰啲咁樣咧作舊咧最多嚟講咧頭先我自己沖嚟飲嘅，就好似呢啲咁樣嘅啫，顏色比較深啲嘅啫。咁佢呢啲嚟講咧，佢就可以咩咧？5年皮就當10年皮賣俾你咁頭先我哋睇到幅圖嗰啲咧，好似呢啲咁嘅陳皮咧，咁深色嘅點解會咁深色嘅咧？呢啲就唔係浸水啦呢啲唔係浸水呢啲咁呢啲係點解會咁深色嘅咧？呢啲陳皮咧就係發過毛發過毛，咁佢哋嚟講咧就會通常嚟講以我所知嗰個情況就係啲陳皮發咗毛之後咧，佢哋首先嚟講咧就會揾啲酒揾啲白酒嗰啲米酒咁樣咧就浸一浸佢浸即係等佢消毒啊嘛，等佢辟嗰陣毛味，跟住咧再放落嗰啲凍滾水嗰度跟住再浸一浸佢，拎翻上嚟控翻乾佢，就會變咗係咁樣通常陳皮發毛嚟講咧，通常係頭嗰5年係最易發毛嘅，所以你見到咧嗰個圖片咧，嗰啲陳皮咧係比較大塊嘅唔係話好似嗰啲好薄身好似嗰啲10幾年皮咁樣，呢啲一早咧就叫做發過毛嚟，所以咧佢有啲人咧就會用呢啲咧就當係幾10年嘅陳皮有良心嘅咁咪當20年陳皮咯咁佢吸引你做生意嘅，咁佢咪嗌30幾年咯，1000零蚊斤咁樣吸引你哋去買咯就唔係1000零蚊斤6000幾蚊斤1000幾蚊4兩啊嘛1500蚊4兩6000蚊斤真係有時啲人咧，我最睇唔過眼嘅咧就係做生意係要賺錢，但係問題就話你發過毛嘅陳皮咧，如果你攞去煲湯焗水飲咧，係好易令你致癌嘅呢一啲呢啲就有時候做生意都要睇良心喺大陸咧就冇呢啲陳皮買嘅呢啲真係悲哀全部運晒嚟香港。點解大陸冇呢啲陳皮嚟買咧？如果大陸咧你平台又好，市面上又好，你喺邊間鋪頭買，如果見到你有呢啲陳皮嘅咁你如果你去買咗嘅，喺內地人嚟計見到你啲陳皮可以大手同你掃完出嚟之後咧你就死得啦，走去告你走去告你嚟講咧，賣假陳皮或者賣啲有問題嘅貨品，通常呢啲咧就會1賠10喺法院嚟計入硬你嘅。有好多人打假專登就係買呢啲嘢去搵錢嘅所以嚟講咧你就中硬招嘅。但係香港就冇呢啲法例係嘛，冇1賠10呢啲法例，所以嚟講咧基本上嚟講咧
唔係買1賠10啊，係你扣除成本之後，再將你買嘅，譬如你買呢隻係賣3000蚊斤咁計咧，咁你如果你買10斤，你又要賠3萬，另外3萬3啊，應該係變咗係因為嗰個貨品嚟講咧係要另外再賠嘅退咗錢之外，另外仲要10倍嗰個賠償先至通常呢啲都係庭外和解嘅啫。如果你係告深啲嚟計話食咗我有問題，你仲大鑊所以嚟講咧，通常呢啲假陳皮咧就係香港嘅啫你話香港慘唔慘大陸唔夠膽賣嘅嘢全部拱嚟香港咁我成日都講啦，喺啲視頻度基本上嚟講，你買正新會陳皮係雖然貴啲係嘛，但係有時候如果你話我只係愛嚟有時候攞個味嘅啫咁樣，你買廣西皮你都仲好啲咁你又貪平貪以為真係好夠買咗呢啲你就真係瀨晒嘢啦食咗嚟講唔係養生係傷身甚至乎會致癌。咁好多時嚟講咧，而家咧呢個時候咧就係二紅嘅季節啦咁呢條片咧，如果你想再了解多啲嘅咧，我會擺翻啲相咧喺 YouTube 嗰度嘅，你哋可以喺 YouTube 嗰度睇翻啦咁而家呢個時候咧呢個係冬甲嚟嘅，呢個有隻蜜蜂仔添，我朋友影俾我而家呢隻皮叫二紅，佢係綠中帶紅咯有啲係帶黃啲，有啲係帶紅啲越紅嚟講咧就越好啦而家就啱啱開始轉啦，呢個時候就係二紅嘅季節咁呢2日我都出咗條片咧，都係講陳皮啦大家要留意一點留意乜嘢咧你哋如果儲陳皮嚟計咧最有機會啲陳皮變壞嘅咧就係喺頭5年嗰段時間琴日就分享咗一樣嘢，如果你想果園去採果開果最好嚟講咧就係叫佢即刻幫你曬埋係啦。如果你開咗果之後咧，將啲果拎翻嚟香港，你再曬嘅咧，其實咁樣咧係嗰個果皮咧好易會燒邊同埋會變壞嘅咁你哋拎個翻嚟之後咧，頭嗰幾年咧，盡量就唔好入罐入罐我包你肯定會好易會發毛嘅。你每1年攞出嚟咧都係會差啲嘅，因為含水量好高最好最傳統嘅方法就係咩咧？揾條鐵線穿起佢由得佢喺度吹最好就頭5年都係咁樣你個陳皮變化咧就會好好多嘅盡量就唔好入袋唔好入罐頭嗰幾年最好就揾條鐵線穿住佢啦。呢個係一個最傳統或最好嘅方法咁佢就唔會變壞啦。你吹北風剩嗰啲咁嘅嘢今年就好怪今年係怪在乜嘢咧以前咧就我見到我啲學生咧我啲學員咧就以前喺大陸跟我學茶嗰啲咁佢哋喺新會嗰度咧喺東甲嗰度包嗰啲啲幾畝地咧，幾十畝地咧我嚟種金我發覺以前咧啲金咧好似棵聖誕樹咁樣嘅，除咗啲金之外咧就好多嗰啲叫做營燈嗰啲布嗰啲果形嗰啲燈哇，今年嚟講我唔發覺好似有好多人有營燈冇呢啲嚟講咧，咁通常嚟講咧就叫打藥啦打農藥啦，即係噴殺蟲水啦咁所以嚟講咧，就你哋去收果嗰時咧，最好一個最穩陣嘅方法咧就係買啲果翻嚟咧就洗乾淨佢洗乾淨佢先至好開果以前咧我見到有營燈喺度咧，我就唔使洗嘅，我就咁樣開果就得嘅。而家我發覺咧，嗰啲金樹咧都唔見晒嗰啲營燈即係布嗰啲果形嗰啲燈咁你冇嗰啲嘢真係會惹好多果形，一釘嗰個果皮就壞嘅啦嘛咁即係話俾你聽咧，好重嘅農藥啦。咁通常嚟講，我啲農藥咧就殺蟲水啦，就會覆蓋喺嗰個果嗰度大家要留意一點第一，第二唔知大家有冇發覺一樣嘢咧？究竟嚟講嗰個陳皮咧係薄身好定係厚身好咧你買嗰個果係開咗皮之後，你講係厚啲嘅皮好定係薄啲嘅皮好咧？有啲人就話咧，嗰啲係老樹所以嗰啲果咧就會薄身啲啦嗰啲新嘅樹咧就會比較厚身啲啦其實唔係嘅以我嘅經驗嚟計咧，就係話喺個金樹咧越頂越高生得越高越頂嘅金個皮就偏厚身嘅因為佢接觸嗰個光合作用嗰個同埋通風嘅率咧就會比較高啲，同埋咧樹頂咧所有都係嘅，茶樹都一樣嘅樹頂嗰啲標芽標葉係最靚嘅所有營養咧都係俾嗰個樹頂先嘅，所以樹頂谷出嚟嘅果咧係最大個，皮比較厚，同埋咧佢哋
製成果皮之後咧，佢會比較香嘅。咁如果嚟講你係個樹底嗰度呢啲咧，因為佢嗰個光合作用咧，俾樹頂遮住咗啦嘛，冇吸收咁多營養嘅，就俾樹頂嗰啲就取咗好多啦。咁變咗嚟講咧，佢嗰個熟成度咧都比較慢啲。咁所以嚟講咧，樹底嘅果咧係會比較薄身啲嘅。咁薄身啲咪好咯，咁轉化得咪快啲咯。咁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咧，你個內含物咪冇咁高咯。咁變咗嚟講，你個皮薄啦，咁你放咗幾年之後老化咗啦，咁但係佢嗰個香氣咧就會薄身好多啦，又唔同啦。咁如果你俾我揀嘅，我自己咧我就中意啲皮厚啲嘅果去存放，係會比較好啲嘅。咁睇下你自己諗住要儲幾耐啦。嗱，去到呢度咧就唔講咁多啦。如果有朋友諗住係中意儲啲新嘅陳皮我哋自己存放嘅，咁你千萬要記住一樣嘢啦。頭5年盡量嚟講咧要小心啲。咁果皮生蟲係唔緊要嘅，最怕佢唔生蟲。頭先我講咗啦，而家好多時都係噴藥啊嘛，噴藥咪冇生蟲咯。逢係落地種出嚟嘅嘢一定係會有蟲患呢樣嘢嘅。咁尤其是果樹添。咁喂，茶哥哥咁嗰啲果樹生蟲啦，怕唔怕㗎？會唔會食壞人嘅？你放心，呢啲通常冇問題嘅。因為佢啲可能啲蟲嗰啲蟲咧係吸收嗰啲果皮通常喺個囊位嗰度嚟嘅。佢哋咧就吸收嗰啲果嗰個陳皮嗰啲營養咧，而去生長嘅啫。同埋佢個周期性好短嘅，嗰啲好快死嘅。咁嗰啲都係食素嘅，唔係食肉嘅都冇問題。通常嚟講呢啲所以話有時候你見到我咪成日都講嘅，喺水喉嗰度咧喺個囊位嗰度咧捽一捽佢洗乾淨啲就係咁解啦。係啦，你見到有時有啲嗰啲囊有啲唔見咗忽嗰啲咧，通常就係俾蟲蛀咗咯。蟲蛀係冇問題㗎，同大家講，蟲蛀真係冇問題。你話蟲蛀危險啲定係冇蟲蛀嘅陳皮危險啲咧？係咪蟲都唔夠膽食嗰塊果皮啦，係咪？人你又夠膽食，係嘛？好多時候唔怕嘅農產品嘅嘢梗會有嘅所以唔使驚保存得好啲就得㗎啦。最緊要就係自己儲陳皮嘅今年去自己採果嘅，咁你千萬要留意啦呢一點啦。你去果園睇下你有冇營燈成嗰啲嘢，如果冇營燈，我同你講嘅99%都係灑藥嘅。咁你洗乾淨啲咁如果譬如咁講，你冇時間喺新會度逗留嘅咁你最好一樣嘢咧就係如果冇時間新會逗留嘅，你最好就係成個果攞走咯，翻去自己開咯因為如果佢幫你開咗果嘅咧，你長途跋涉咁樣幾個鐘頭咁樣翻到嚟香港你又唔係即刻曬，肯定要隔夜嘅。咁嗰塊陳皮咧好易會變壞嘅。一塊陳皮咧開咗果之後咧，通常10零個鐘頭咧，嗰塊陳皮就會開始會有問題㗎啦，會燒邊同埋會因為吸咗好多嘅水，有好重嘅水分嘅，好易會變質會變壞嘅所以諗住自己去開果嗰啲要留意下啦咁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大家要買陳皮嗰時小心啲千萬唔好上當咁我將嗰條片咧我就擺翻喺 YouTube。咁大家可以睇清楚啲嗰個圖片發毛嘅舊陳皮就係咁嘅樣啦OK 好，多謝晒大家嘅支持今日講到呢度，拜拜係天氣涼着多件衫好，拜拜。